I must confess, when I wear this dress, I feel like dancing the whole night with you. And when I do, I feel so happy, I'm stuck on you. 'Cause you are the one I could see having fun with, not just for the night, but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You are the one I could never be done with. I want you tonight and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You are so dreamy, feel like I'm in the movies. I feel so happy, I'm stuck on you. 'Cause you are the one I could see having fun with, not just for the night, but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You are the one I could never be done with. I want you tonight and for the rest of my life.有咩祝福説話咧？又或者有啲咩？梗係望佢快啲開始實業啦！呢個多啲啦，愛神咧就識得愛所有嘅嘢㗎啦。咁咧就即係同阿鐘幸福啦，幸福快樂啦嚇，咁啊無憂無慮啦嚇，喜樂充滿你嚇，聖靈充滿你。OK， 好，我哋等媽咪先。係啊 ，OK， 好，多謝等。You are the one I could never be done with. I want you tonight and for the rest of my life. 過去就係得㗎啦，感覺就係得㗎啦。係咩感覺咧？係咪着鞋？係咪着鞋唔着襪嗰個感覺？係着鞋嘅感覺點樣？翻啲正常。我又算㗎咁樣。你好信任我哋啊！OK， 好嗱，傾下偈先，有啲咩遊戲玩啊？而家啊，你哋我哋冇手下遊戲，我哋玩到盡，係咪？唔係因為我哋好間錢，我突然間諗死你，而家會唔會冇？得全部啲相得我哋跟住。二三去。You and I, we might be strangers. However close we get sometimes, it's like we never met. But you and I think we can take it. All the good with the bad, make something that no one else has but you and I, you and I, me and you. What can we do when the words we use sometimes are misconstrued? Oh, I won't guess what's coming next. I can't ever tell you the deepest well I've ever fallen into. 好似嫁女咁，嫁仔啊！其另一個方式，我就寫咗個頭。I don't need to know everything about you. I don't wanna
呢度定一樣。裝門裝門，自己揀。哇！開門啦，入得啦。哇！呢間可以嚟嘅，但係而家好遲到啊。我哋試新嘅。入咗嚟先可以玩啊。係啊。唔㗎。講啱咗，由於你太遲關係，我哋請你哋使你精精神神啊，成粒咬，食晒佢嘅腰。咦？係啊，自動你幾照顧？加攞多謝。仲有啊，但係你食晒仲有。係有好多關都係食糖㗎呢度。哇！阿自最中意食咩嘅咧？哇！最中意食西餐咯。係乜嘢食啊？冇西餐喎，我哋冇西餐喎，我哋有40-50樣嘢，但係一樣寫西餐都冇。西餐你講咩啊？我哋精準啲嘅。好啦。咁佢最怕係咩咧？曱甴啊，葱。仲有咧？一定唔係。佢怕嘅，佢最中意食葱嘅。食豆腐啊！知自己豆腐。Daddy 最怕老鼠曱甴咯。老鼠曱甴仲有冇啊？冇啦。葱啊！都話最中意食葱咯。做咩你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嘅？唔係，因為我哋食俾啲人食啊。唔係阿哲自己都去食咖啡啊，哼都要哼啦。但係阿哲聽到，聽唔到唔算喎。鬥志軟弱無力，無常不可，容許我為你默默辛苦。辛苦今日喎，大狗有要求啊！考多你一手，有冇多手？你多手。大狗出聲冇辦法喎。唔記得歌詞。係唱多首，嗱聲相處。想一生看下去，還會等一天80歲，看你發端灰色的點綴，未來只有樂趣，和你去拖手看新居，雙眼開始像飲醉。跟住咧，今晚先唱。好，好嘢！算你過到第一關啦。幾多月？幾多月1月12號。好，放過你。嘢咧？哇！好多老師講好 sweet 故事。睇神。係啦，你可以提咗你先。又嚟。係啦，唔係你食啲 sweet 嘅嘢先可以得，你自己嚟。食喎，係啦，兄弟冇得幫。我跟講嚟。兄弟全部都俾你食。係兄弟。唔知俾咗啲咩糖食薑咯，最中意食薑。快啲預備啦！你琴晚收咗我啦已經。冇啊！你俾咗佢，你同我講嘢嚟㗎，冇啦！邊個啊？呢個邊個？我未見過你。唔緊要。又俾啊！又俾。哇！好大隻喎！好順利啦，門就得一封嘅啫，咁大封得一封。你攞出嚟，攞出嚟。嗰仲有好多嚿糖啊！就唔中意食。俾咗桶入嚟㗎啦。俾咗冇得衝入嚟㗎都。俾咗都冇得衝，冇啊！快啲啦！咁唔俾？你冇得唔俾，你冇得揀啫。呢個係一定要俾。我越俾越過先，冇越俾越利是仔先嚟啦！收貨先，收貨。遲到咁耐咧，要加碼啦！3，我哋好嚟，收張添，1、2、3，OK，好，搞掂。話大啲啦，大啲啦。OK。好嘢。頭先你係咯，見象嚟嘅咩你？你所講我話細啲。我哋唔會難為啲兄弟
弟一定會預備啲嘢好飽有飽包俾你食嘅。攞來。應該做翻嚟點啊？如果係兄弟嘅就出嚟啦，兄弟嘅出嚟。夠啦，夠啦。射同一個位嚟㗎。留翻起嚟啊！唔係邊個係識㗎？搣。食咗啦，係咪？等我嚟玩三面。得我頂得啦。哇，瀨嘢啦！你幫我頂個獎就我食。嚇，就去做試下。嘢你好似好肚餓咁喎。妻子啊！食你咩？我哋出面聽唔聽到啊？時間差唔多啦。兄弟真係兄弟，真係錫住佢啊！咁快玩完，咪咯搞錯，冇時間嘅。好啦好啦。嗰個心字啦。已經見你搣走咗好多。撐佢哋啊 ，Lady，呢個好撐你啊！呢條真係。我嘅點解？點解你企喺前面？我企翻後嗰啲先。嗰個啊，你攝影師你係指揮團嘅咩？係啦。企啦，不如好嘛？嚟啊！一齊先。唔係係咪數1、2、3？1、2、3好。爸爸。OK 得。有冇使唔使？阿字，點啊？我食咗早餐啊！我會永遠都好錫你，好就你，同埋對你好好噶，對你好好噶。聽唔到啊！你話聽唔聽到啊？唔夠感情咯。唔夠感情。阿字，我會永遠都好錫你。就晒你，同埋會對你好好嘅，你放心。越講越細聲嘅。你放心啦。通常分享都會好感動喎，但係佢哋好感動喎。再誠意啲。唔係，可能有時相信有啲長輩未放心啊！你講多幾句。我同你講過，我哋唔使休噶嘛，我哋冇嘢休噶，知唔知道啊？我哋冇嘢休㗎。收唔收貨係你。有冇嘢同佢爹哋講？爹哋出手啦！聽爹哋點放心。講啲嘢俾我聽。阿爸，我會好錫阿字，好錫你哋。你可以放心交個女嫁俾我。好 ，OK。好，俾掌聲大家。就憑你呢句。好啦，俾掌聲。掌聲大家，OK，好。喂，上咗嚟啊？做咩啊 ？Hello， 多謝。係咪我㗎？係咪我㗎？食啖啊！好足料啊！你嗰啲薑。係嘛？做咩對你咁仁慈啊？你糖你喎，有糖㗎喎。好啦好啦，點啊？而家我哋間支灰姐。OK 好。時間支付者。係啦，啱啦，係啦，係啦。聰，你又點樣對我個女啊？再嚟多次。我會錫晒你，乜都就晒你。咁啊，都要陣間都會，我會㗎。OK，好，祝你哋永遠幸福快樂。好。好，俾掌聲好嘅。多謝。飲個女仔就甜晒啦。係。爹哋飲茶。係好得。嚟啊！媽咪飲茶。瓜啦。嫁個女多個仔啊，點都有蝕底嘅。咁犀利嘅。哇，正喎 Karen。咁犀利嘅。好，正喎 Karen。咁犀利嘅。好，接茶。阿聰接翻。係。好好飲啊！好甜。媽咪飲茶。乖乖乸女，好開心啊！等咗呢日等咗。係。我梗係飲啦。飲啦。隨便啦。飲茶飲到笑呵呵，好快做婆婆啊！咁犀利嘅。要做婆婆咯喎。咁犀利嘅。係啊，酸。啊，今晚帶上3年冇兩啊！佢媽幫咗玩啫喎，唔係幫佢湊啊！好。阿聰大家。睇住。喺佢
耳邊講得㗎啦，係啊。呢個位啱唔啱？啱㗎啦，啱㗎啦，係啦。公公，咁多櫃啊，公公。好。公公飲茶。好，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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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好甜啊！好。公公飲過呢杯茶就唔會蒙查查㗎啦。公公飲茶。大個女啦。係啊。嗱，多謝公公。阿聰，好多謝公公。嗱，我哋一齊拎住個利是影翻張相先。爸爸飲心啲啊，賺多啲。哦，好啊，好。中完啦，不過中3天啊。好。大伯飲茶。係，恭喜晒啊！支持。多謝大伯。大伯。好甜啊！喺邊度啊？大呢揀隻餃子啦，係咯。好，多謝多謝。有商量下俾我哋聽。啱唔啱大？都啱嘅。O K。我諗使唔使做個使唔使影幅相？可以幫帶鄰幫我介紹下。係咯，你同佢帶唔係佢靠佢靠。你第一次見。我會你成日接字嘅，知唔知啊？好，多謝。好啦，準備好就可以上茶啦。阿聰個餐。400糧嚟嘅。400糧。啊，400飲茶。400飲過呢杯茶 SK2 都唔使查啦。好開心喎！呢個。400糧飲茶。係有咩講啊？400啊？嗱，祝你咧大個女啦嚇，兩個恩恩愛愛，繼續孝順爸爸媽媽。好啊！多謝多謝400糧。多謝400糧。嗱，呢。多謝400糧。好啊。阿嫂。繼續睇就得㗎啦，係啊，我哋睇。多謝樂叔。開心啊，兩個嚇！多謝樂叔，多謝樂叔，接茶接茶。好，多謝樂叔。樂叔飲茶。越嚟越靚啊！多謝。因為你結咗婚之後仲靚過而家。多謝樂叔。姨媽飲茶。有咩講啊？姨媽？細佬咧？細佬咧 James 最忙。阿 James 點會飲茶㗎 ？James 唔使飲茶㗎。係好，多謝乖。係啊。飲過呢杯茶，應該飲得啊。哇！飲到。哥哥飲茶。阿明多謝妹，阿明乖。長氣啊！我講到11點到啦。咁啊嗱兩個咧乖啦大個啦，咁就跟住即係結咗婚咧，就兩個係一個人嚟㗎啦，知唔知啊？一條心，一條心，有咩咧？唔啱傾到啱，知唔知啊？一條心咩風暴咩困難都好，一定要同心去一齊去過，知唔知啊？多謝你。好啦，爸整用個妝啦。揸啲紙巾嚟啊！999，多謝阿明。9999999。好，多謝阿明。好啊，OK。好，嗱望。你家姐。家姐飲茶。多謝多謝姐姐。佢夠 OK 啊。好，誒，我真係，多謝。哥哥飲茶。你幾多歲？小心啲啊！幾多歲啊？好啦。呢個。有咩係咪？跟住洗下手嘅。小心啲。你俾阿嫂飲茶。阿斟茶俾阿嫂，阿嫂靚咗你估唔到啊！多謝。You and I will not be strangers. However close we get sometimes, it's like we never met. But you and I think we can take it. All the good with the bad, make some feeling. No
saw your picture at the booth, and there's a uniformed man here waiting for you. And you smashed your camera on the wall of fear and now. 沖先係啊，沖先。阿爸飲茶。阿爸咧望鏡頭啊！好啊好啊。望鏡頭新娘子望鏡頭。呢邊望呢邊。阿聰。你哋試試啊嚇，發嘅錢先啊！意思唔係都係我，都係佢得㗎。一陣先，OK 好，俾掌聲好冇？睇講下，發錢先先啊！天壽富貴榮華。飲茶站之後會做下3支㗎啦。有咩飲茶？啊，你背咗，合住佢哋。乜佢點生啊？有幾多一？咁合咧？祝賀啊！你㗎？阿姐夫有咩心水？有咩心水 tips 俾佢啊？發你問。你好似緊張到佢咁嘅。你我先至等到你杯茶，等咗好耐。同佢講冇聲。時間。好靜啊！邊個？好啦，大姐啊，大姐要飲茶啊，大姐啊，飲茶。飲杯茶，開心得滯啊！好開心，係好開心，好開心。愛。係。我哋嘅分事啊，相信愛啊！大家姐講嘅你要聽。我呢啲嘢咧，我今日開咗好多度，你開咗專業拆金。好，而家點㗎？恭喜你啊！聽教聽話啦，聽老婆話，知邊度啊？以後咧兩個一齊做家務，好，知道啊？做㗎啦。咁咧女人做翻嚟咧係正嘅，知道啊？咁男人咧又要尊重咯。咁咧佢乖乖地啦，咁我又答下先。我升官發財咪答。啱啦，繼續啦。跟住咧，我再飲埋嘅，就步步高升啦。好口渴啊！呢杯茶等咗太耐啦嘛，所以而家飲就飲到盡為止啦。飲勝佢。而家姐飲茶。多謝。阿妹，支持妹妹。啊！今日真係見到你好開心，一出呢就見到有個陽光啊走出嚟啦。咁希望你以後咧兩個咧都係好似一個陽光咁樣，每一次見到你哋都好似過往我見到你哋咁樣咧，嘴啦、honey啦，即係我好少聽呢啲嘢，不過咧我又好受啦。呢個樣我最中意啊！呢封利是真係第一嚟嘅，咁咧，我飲完呢杯茶咧，咁你兩個咧見到我8點先算嘅話嚇，兒孫滿地啦，相親相愛，算係話互相尊重啊，最緊要嚇。好，俾掌聲好嘅。唔該曬。哇！你啊！好，多謝杯飲茶。好，啊等佢有。係啦，前向前試啊。係啊 ，OK 得。你 OK 啦，可以啦。收肚腩，收肚腩。你好似想打佢咁樣。好 OK，得唔得定住？可以啦，可以。下年
3年冇兩。哇！啊！呢就3年冇兩。3年冇兩。唔少本地開始賺錢。應該係犀利過你係咪啊？比你更加出嚟。好犀利啊！你都已經好勤力㗎。有冇先？哦，有晒茶先。喂，恭喜啊！人先得㗎，掛住有。就口落嚟。乾飯咗先。等陣先，我俾太太先。好少，我今日都好緊張，好緊張。今日好定。唔係我睇到好定，今日好定。原來坐低咧真係緊張啲嘅。喺呢度冇乜嘢。除咗結婚嗰日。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係啦，今日就第二次咁緊張。你收貨。嚟好心急。好，3分鐘咋？好，話聰大個仔啦嚇，細老婆開開心心嚇，工作順利，事業順利，兩個咧恩恩愛愛，煮多啲飯兩個屋企知唔知？同埋好似阿三家姐咁啊，快樂嘅家庭啊！繼續長跑，繼續希望呢一仔一女啊！好，係同埋好似三家姐咁快樂的家庭咯，即係嗰啲搞風破唔計數㗎嚇，都係幸福嚟㗎。好甜啊！最緊要飲茶。媽其實好開心啊！你飲唔飲茶？你唔飲啊？你唔飲啊？三家姐飲茶。好，朱持你今日好靚女。多謝。希望我出食晒你，你都要食晒葱啊！開心心。乾杯！敬嘅，敬咗。有啲時間關係，咁我又快啲叫佢先。飲晒佢。好。Stuck in the clouds, she begs me to calm down, says boy, quit fooling around. I told her I love the view from up here, warm sun and wind in my ear, will watch the world from above as it turns to the rhythm of love. We may only have tonight, but till the morning sun, you're mine, all mine. Play the music low and sway to the rhythm of love. Oh, my heart beats like a drum, a guitar string to the strum, a beautiful song to be sung. She's got blue eyes deep like the sea that roll back when she's laughing at me. She rises up like the tide the moment her lips meet mine. We may only have tonight, but till the morning sun, you're mine, all mine. 好各位來賓，你哋好，歡迎嚟到郭子軒小姐同伍兆聰先生嘅結婚典禮。我哋今晚嘅司儀，我係詩詩，我旁邊嘅係 Patrick。大家好。好，咁而家有請 Patrick 為我哋做個簡單嘅祈禱。好，請同我一齊祈禱。設立婚姻嘅上帝，我哋感謝你，讓我哋眾親友能夠聚集喺呢度，一齊見證伍兆輝同埋郭子軒，伍兆聰同郭子軒嘅婚禮。願喺你嘅保守同埋恩典之下，我哋能夠一齊分享今晚嘅筵席，禱告奉主名求。請各位起立，我哋一齊迎接新娘進場。手願意捐給你托着頭，
做你的安枕剛好足夠，看你的天真可以永久，眼看你半世還未夠，喜歡你的眉頭，哪怕皺起始終清秀，在某天未發展，在某間咖啡店想你起坐你後面，習慣守望半天，望你從來都溫暖，想一生看下去，還會等一天80歲，看你發短灰色的點綴，未來只有樂趣，和你去拖手看新居，雙眼開始像飲醉，猶如觀星你在這裏，我的雙眼裏尋找到美麗之最。阿聰，我識你咁耐，我都未聽過你唱歌。我頭先以為播帶係咪？我哋俾啲掌聲。好感人嘅場面，我邀請大家同我做一次嘅祈禱，為新人一齊祝福。滿有恩典慈愛嘅上帝，我哋要讚美你，因為你係愛，而且非常重視關係。你自己就係一位三位一體嘅上帝，喺你裏面有永遠嘅團契、永遠嘅關係。所以你昔日對亞當話：那人獨居不好，我要做一個配偶嚟幫助佢。就喺嗰一刻，佢就喺亞當嘅肋骨攞咗出嚟，你做咗夏娃。從此佢哋就成為終生嘅伴侶。今日設立婚姻嘅上帝為到阿聰同埋阿慈揀咗佢哋嘅終生配偶。我哋愛，因為神先愛我哋，就願上帝嘅愛不斷嘅鼓勵你哋，喺佢嘅保佑同埋賜福之下，終生相愛，長相廝守。禱告係藉賴我主之名，阿門。喺呢個時候咧，一對新人咧想同大家去唱兩首嘅詩歌。如果你識唱嘅咧，可以一齊睇住我哋嘅PowerPoint 一齊去唱嘅，係啦。亦寫其實好難唱嘅，係啦。咁你哋都唔使咁拘謹嘅，係啦。你哋可以笑嘅，大家，因為你唔笑我就好緊張啦。第首歌叫做《誰曾應許》。
為佢永遠愛我哋，佢嘅愛係不保留嘅，咁樣寫俾我哋。第二首嘅詩歌叫做《愛是不保留》。以下嘅時間交俾黃家興律師主持證婚儀式。各位請坐。各位先，各位主大家上嚟台上邊，好啊。雙方嘅家長將佢哋養育成人，到佢哋今日成家立室。我哋大家嘅掌聲，我哋一齊嚟到恭賀你嘛！
跟住落嚟，律師想大家俾一個最勁嘅祝福掌聲，我哋今日對主角阿聰同埋支持。各位，大家今日一齊嚟到參加見證佢哋呢個註冊儀式，肯定嘅，相信大家在場每一位都一定已經認識我哋今日對主角一段時間。各位，不如我哋藉住一個咁難得大家喺埋一齊嘅機會，我哋一齊喺度回想翻一下我哋今日對主角經過嘅愛路歷程。當我哋大家一齊回想翻轉頭，由兩位可以喺茫茫人海裏邊頭一次嘅相遇同埋相識，跟住喺愛情嘅路上，兩位一齊互相嘅欣賞、愛慕、思念、牽掛對方，大家一齊分享快樂驚喜，一齊分擔煩惱。阿聰挑選咗芝芝，而芝芝亦都同時選擇咗阿聰。大家一齊相愛到今天喺大家面前嚟到註冊結合。各位，當我哋諗翻轉頭，呢個就正正係我哋中國人經常所講嘅上天賜俾佢哋嘅姻緣，亦都係我哋人世間經常所講嘅緣分。喺度思自己過去嗰5個10年裏邊，當我一個人安靜落嚟，心裏邊自然諗起一句説話，藉著今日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呢一句説話就係一心何求。當我哋大家真係諗一諗，我哋呢一生人，我哋想追求啲乜嘢？我哋想得到啲乜嘢？當大家諗完咗之後，都一定會同意嘅。除咗我哋嘅親情、信仰、事業、健康、名與利以外，能夠可以揾得到我哋一生嘅最愛、終身嘅伴侶，都係我哋每一個人嘅追求目標。最後，律師同大家分享多個少少個秘密。呢個秘密咧就關於今日嘅新郎哥阿聰。頭先律師有機會喺嗰邊同你簽完啲政府文件，傾咗輪偈。言談之中，阿聰同我表示，黃律師今日真係非常之忙，亦都開始有少少緊張。但係今日係我咁大個仔一生人最開心、最難忘嘅人，因為追揾到我一生最愛嘅芝芝，喺大家見證之下舉行呢個註冊儀式，恭喜你！當兩位準備好嘅話，律師就正式以婚姻監禮人嘅身份開始個註冊儀式，準備好咯。首先喺兩位結為夫婦之前，本人喺職責上要提醒你哋，根據婚姻條例契結嘅婚姻係莊嚴而且具有法律約束力。喺法律上，一男一女自願終身結合，不容第三者介入。因此，伍兆聰先生同埋郭子軒小姐，你哋個婚禮雖然冇世俗或者宗教儀式，但喺本人面前、雙方家長、各位親戚朋友嘅面前，當眾嘅表示以對方為配偶，並為咁嘅原因，喺個結婚證書上面簽名之後，兩位就可以正式嘅成為合法夫妻。清楚明白咯 ？OK， 多謝各位。大家都睇咗好耐啦，嗱，終於去到最重要嘅時刻，而家嚟到啦。跟住落嚟，律師會有個非常重要嘅問題要問兩位主角。咁啊，首先今日嘅男主角阿聰先啦。
阿聰，你係唔係願意，而且仲係一心一意娶阿芝芝作為你嘅終身合法妻子？我願意，我一生一世都願意。好啦，終於輪到我哋今日笑容滿面，亦都最幸福嘅新娘子阿芝芝咯。芝芝，你係唔係願意，而且仲係真心真意，嫁俾阿聰，作為你嘅終身合法丈夫？我願意。各位，今日嘅註冊，除咗註冊以外，非常有意嘅時刻係真係嚟到，因為對主角喺我面前挑選一個特別嘅誓詞，想邀請大家在場每一位做你哋個見證人。跟住落嚟喺大家嘅見證之下，佢哋會互相對住對方許下呢個愛嘅承諾同埋誓言。嗱，首先請你兩位企出一步，係啦，企前一步，大家手拖手面對面咯喎，係啦，好。阿聰，阿律師就將個咪交俾你，由你慢慢演繹呢個愛嘅承諾。我請在場各人見證，我伍兆聰願娶你郭子軒為我合法妻子，承諾從今以後，無論順境逆境、疾病與健康、貧窮與富貴，我都永遠愛護你、尊重你，對你終身不渝。到啊，新娘子啦，唔該。我懇請在場各人見證，我郭子軒願嫁你伍兆聰為我合法丈夫，承諾從今以後，無論順境逆境、疾病與健康、貧窮與富貴，我都永遠愛護你、尊重你，對你終身不渝。好啦，阿聰，首先由你喺個結婚證書上面簽名先咯喎。等等先啊，仲要喺個誓詞上面簽埋個名，好冇？係啦，好啦，揸住係啦，簽埋少少，好，係啦，唔該。好啦，都揸緊支筆先啊，新娘子搭上嚟，係啦，好，係啦，繞住佢一齊望住個攝影師，影多幾幅靚相，唔該。係啦，丹丹係咪你哋想影相嘛？等埋你，係啦，大家影相唔好客氣咯喎。係啦，等等啦，再揸，係啊，等下攝影師影埋幅相先。OK 咯，好，唔該晒，唔該晒。好啦，輪到阿新娘子啦，唔該。好啦，新娘子同樣喺個誓詞上面亦都簽埋個名，唔該。好啦，大家見得到啦嘛？新娘子啱啱喺個結婚證書上面簽咗名，阿聰深深知道芝芝已經嫁咗俾佢。阿聰更加知道中國字個嫁字係咩意思，佢跟住用行動向阿芝芝承諾，俾個溫暖嘅家俾佢。
細路哥識做咯，係啦。我哋一齊祝福掌聲，唔該。嗱，呢個咧代表咗太太一個温暖嘅家嘅承諾，亦都係嫁接啲，恭喜兩位。好啦，跟住落嚟咧，首先由阿聰嘅爹哋簽名先啦，好唔好？唔該你爹哋，係啦，唔該晒。揸翻支筆先好冇？係啦，仲要咧擺過嚟 pose 係啦，冇錯啦，望下攝影師係啦，幫你幅靚靚相，唔該。OK， 好，唔該晒。好啦，跟住落嚟咧，輪到阿新娘子嘅爹哋咯喎，唔該你爹哋。好啦，跟住都係揸翻支筆，係啦，擺個幅。好啦，跟住都係揸翻支筆，係啦，擺個 pose，望一望下攝影師，可以嚟個錯少少嘅樣。好，唔該晒。萬人面前跪不下，共你歷練尋新鮮，吃盡風沙，廝守到老亦好啦，跟住都麻煩晒工人幫手，應該曬台凳咯喎。係啦，我哋一齊起身，兩位爹哋挨喺主角兩邊，係啦，挨喺新人兩邊，兩位爹哋係啦，挨喺仔同埋個女隔離，係啦，我哋起身喎，唔好住，係啦，等佢搬開晒台凳先，係啦，阿爹哋挨喺仔隔離，係啦。好，我哋搬開晒台凳，我哋準備影幅大合照，係啦，近過少少。喺嗰時候咧，就先想邀請埋咧阿新娘子嘅媽咪同埋阿新郎哥嘅阿家姐，係咪？阿家姐唔該，係啦，一齊上嚟好唔好？大家識做嘛？同樣俾啲掌聲佢哋，唔該晒。係啦，阿攝影師你堅持幫我攞個聲牌，唔該。大家準備影大合照咯。OK 啦，各位，我嘅以婚姻監女人嘅身份正式嘅宣告阿聰同埋阿芝芝已經成為合法嘅夫妻，五生五太，祝你哋百年好合，永結同心，永遠幸福快樂。等等先啊，等等啊，各位嗱，最後咧，思想大家一齊參與嘅，我數1、2、3之後，我哋一齊對新人講，祝佢哋白頭到老，永結同心，好唔好？嚟咯喎，1、2、3，祝你哋白頭到老，永結同心。好，恭喜晒兩成，我哋先將餘下時間交俾MC，唔該MC。好，我哋再俾熱烈嘅掌聲俾新人。係啦，咁都要講啦，我咧都參加咗不少嘅婚禮啦。黃律師咧都應該係1級㗎啦，我哋俾啲掌聲黃律師。其實都唔使我啦，係咪先？佢都相當之唔錯啦。係啦，好啦，呢個時間我哋請起立，我哋咧一齊用掌聲去歡迎呢一對嘅新人，佢哋將會行出去之後咧兜個圈咁又會翻入嚟㗎啦。預備嗱，唔好吝嗇啦嚇！頭先最高潮嗰個位嗰個掌聲就差唔多啦。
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我同阿聰嘅婚禮啦。咁多謝大家都咁多人嚟到，係知道你哋好愛我哋嘅，每一個都係好多謝你哋，希望你哋今日都會開開心心。我大個仔啦，我結婚啦，多謝咁多位嚟到睇我哋嘅觀禮，我唔識講嘢，好多謝你哋。好，唔該晒對新人，去代表所有嘅賓客，恭喜兩位。咁證婚儀式咧就圓滿結束啦。咁啊，其實我冇諗過咧，我搭地鐵咧會摳到個老婆翻嚟嘅咯。真係樣樣嘢，我同阿芝慈識嘅過程到一齊，其實樣樣嘢都好巧合，即係好似上天注定咁樣，好深嘅感覺嚇。其實我識完阿芝慈之後，到我哋拍拖，其實我都覺得係咪媽咪喺上天一路到保護我嚇？我睇唔到嘢之後，好似好慘好差，樣樣嘢都冇晒咁。跟住之後又一路扶翻我上嚟，所以我活得好好嘅依家，多謝。咁我哋好多謝大家咁多位抽空嚟到我哋嘅婚禮啦。咁希望大家今日咧都會可以 enjoy 呢個婚宴，亦都可以開心啦。睇下以下落嚟，我哋都仲有啲為大家預備嘅節目嘅。咁希望大家都會玩得好開心。唔開心嘅你哋自己會唔開心嘅，一定會好開心嘅，係啊。咪可以捉住我哋搞下事咁樣都 OK 嘅。係啦，我哋呢個時間咧，唔好俾我講咁多嘢，真係亂講嘢。我哋而家咧就俾佢切下蛋糕先。啊，呢個都得嘅喎，知唔知規矩啊？未食啊！我其實係完全睇唔到咯嚇。嚟啦，食啦！學到嘢啦！而家大家都識啦。好啦，停一停先嚇。嗱，記住咧，以後咧即係搭地鐵就唔好玩手機，知唔知啊？隨時摳到啲嘢翻嚟嘅。好，呢個時間咧，我哋請一對新人，我哋係準備去切蛋糕嚇。好，我哋切完蛋糕之後咧，當然就係有合緊交杯嘅時候啦。請各位準備你哋嘅酒杯，我哋一齊祝賀呢對新人。好，我哋而家一齊舉杯祝賀呢一對新人。你哋就係
飲啦，飲啦。好啦，你哋仲做多一次啊？食啦，好。好啦，多謝晒各位。我哋而家請一對新人就座先嚇，小心啲。我哋向前。好，咁而家好快就會上菜啦。喺上菜之前，我哋再次邀請 Patrick 為我哋做個簡短嘅祈禱。係，我哋一齊祈禱。厚賜百物嘅天父，我哋多謝你喺我哋今日充滿笑聲同埋掌聲嘅婚姻之下，我哋可以一齊共享呢個嘅筵席。幫我再一次嘅去祈禱，願你嘅愛充滿呢個地方。尤其是去充滿呢對嘅新人，讓我哋今天晚上喺享受呢個筵席嘅時候，我哋衷心獻上我哋嘅祝福，去俾呢對嘅新人。我哋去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阿門。Like they're not shining. Her hair falls perfectly without her trying. She's so beautiful, and I tell her every day. Yeah, I know, when I compliment her, she won't believe me. And it's so sad to think that she don't see what I see. But every time she asks me, do I look okay? I say, when I see your face, there's not a thing that I would change, 'cause you're amazing, just the way you are. And when you smile, the whole world stops and stares for a while, 'cause girl, you're amazing, just the way you are. 多謝大家，多謝，喺食晏先㗎。OK，好咧，繼續嚟。上一次多謝咁多位親朋好友啦，都抽空嚟到我哋嘅婚禮啦。咁其實你哋睇咗咁多段片咧，其實睇到我係一個好心急嘅人嚟嘅。咁係啦，咁成日都好想一樣嘢都快啲嘅。咁希望今日都冇影響到大家啦，即係今日好多人幫過我啦。咁我想多謝佢哋嘅，咁多謝我一班好好嘅姊妹啦，有阿妍啦係我伴娘啦，多謝佢借出咗佢成家俾我啦，佢借咗佢個老公俾我做 MC， 借咗佢家姐俾我做 MC， 跟住借咗佢個仔俾我做花仔，然後借埋佢姐夫俾我看住個花仔，咁我麻煩俾啲掌聲佢。佢哋兩個真係做得好好啊！咁同埋多謝我嘅，你今日幫我咁多啦，多謝 Karen， 多謝你咁辛苦都咁多嘢做到嚟，多謝嘉琪 Fiona 成日陪我啲，多謝 Ada， 係多謝 Ada， 同埋 Hela， 多謝你哋，同埋特別有啲人想特別多謝嘅，多謝400娘喺加拿大都專登飛翻嚟，再多謝小妹，我嘅中學同學喺澳洲翻過嚟啦，咁。
仲有Tian 都係北京過嚟嘅。多謝 Gaps，Thank you Gaps，Thanks for coming to Not So Italian Style Wedding. I hope you enjoyed it, and hope you enjoy your first experience. And thanks for the wine. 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日嘅酒，係我嘅好朋友佢同佢嘅男朋友幫我哋預備嘅。跟住其實我就想多謝阿聰嘅屋企人，多謝有啲貓子喺我耳邊講嘅嘢，多謝大家姐、二家姐同三家姐成日對我都好照顧啊！多謝，好抵錫啊！老爺生咗個咁好嘅仔俾我，可以咁錫我啦。咁同埋多謝我冇見過嘅奶奶啦，因為我聽三個家姐講佢，同埋阿聰都講佢係一個好好嘅人，我中意你呢個。冷靜啫。好，OK，大家夜啦，好心急㗎我嘅，好多時間啊，我唔記得晒。煮得㗎啦。多謝我哋嘅攝影師啊，真係同佢哋合作真係好開心。即係唔係一般嘅攝影師咁樣，希望大家將來有婚禮要搞嘅，我好 highly recommend 佢哋，因為見到佢哋啲片真係拍得好好，係咯，同埋我相信我真係好期待自己睇翻啲相。好，俾啲阿聰講。係真係好感動嚇！我都知我有好多人喺身邊好錫我嚇，特別喺我睇到嘢之後咧好多天使走咗出嚟嚇，同埋個感覺係同以前唔同嘅嚇，同人嘅關係咧係真係 close 好多，同埋嗰個心入面係真係感受得到嘅我特別好多謝我三個家姐嚇，真係冇咗我三個家姐，我小聰一人嚟。多謝。我三個家姐同三個姐都好錫我，喺我好困難嘅時候，真係靠佢哋照顧我。如果唔係，我唔知去邊嘅。多謝。我好多謝支持嘅屋企人啦，包括特別係爹哋媽咪嚇，你哋兩個真係生咗個好靚、好乖、好嘅女嚇。雖然佢好心急，成日帶住我跑嚟跑去、追嚟追去，但係我冇冚磚頭。好多謝。同埋好多謝阿 Ming 同阿 James。你哋兩個我知好錫嘅支持，我都好錫你哋全家。咁特別多謝阿 Connie、阿林 Sir 嘅太太，佢啱啱7點幾先落機，係阿林 Sir 飛車飛佢過嚟，應該好多謝林 Sir， 多謝 Connie。呢度咧，在座有位嘉賓係 Joey。Joey 冇聽到支持個電話，當一日咧亦都冇一個婚禮出現。多謝 Joey。同埋好多謝酒店嘅團隊，佢哋今日安排呢個 run down 好幫我真係。同埋好多謝攝影師啊！呢條片咧，頭先你哋見到嘅所有嘢，佢哋拍咗好多日嘅。你哋見到我哋跑馬拉松咧，佢跟我哋由尖沙咀去到銅鑼灣，好多謝。但佢哋
好多謝，同埋好多謝我啲兄弟姊妹嚇，今日啲兄弟好幫我手，好多謝。最後都好想多謝大家今日係咁讚我靚啦，我知㗎啦，我知嚇，多謝，其實我覺得好似喺一個着住件公主裙，我覺得好似喺個童話故事入邊啦。咁嗰個童話故事當然係標籤入邊啦。咁多謝大家都俾呢個耐性去睇咗我哋咁多嘢，咁同埋我最後都想多謝我爹哋媽咪嘅，多謝爹哋媽咪一路以嚟都咁錫我，咁謝神啦。咁希望大家都enjoy 埋最後嗰個甜品啦，咁我哋都會 go around 同大家再一次影相嘅，咁係咯，多謝再一次多謝大家都嚟到呢度，我哋好開心可以有你哋參加我哋今日呢個大戲嘅演出。Floor. We don't even own a bathroom door. The sofa set is nothing to be jealous of. We don't have a lot, but there's no shortage here for love. Whoa, whoa, oh, oh. All the pennies in the wishing wells, all the diamonds Tiffany's could sell, all the riches put together, all the sunny California weather could not make me love you any better. You could give me all that I request, and if you fancy, darling, be my guest, but I'll take less if more means having less of you. Who needs sequin shoes or private jets to Kathmandu?